印尼之旅第6日係我哋上船宿嘅第1日。我哋10點先上船，所以終於可以瞓個夠。但我天蒙光就起咗身，因為我要去市中心銀行嗰度攞啲現金，順便睇睇白租一朝早係點嘅樣。6點幾嘅市中心碼頭附近已經好繁忙，返工返學接遊客嘅各有各忙。望住呢條車水馬龍嘅大街，好難想像幾年前佢仲係一條冇乜人識嘅漁村。雖然白租嘅步伐好似好急促，但係呢度嘅居民同埋建築仍然有種漁村嘅氣質，一種好 laid back 嘅感覺。喺度等緊食早餐嘅時候，突然醒起自己從巴里向東飛過嚟嘅時候，除咗越過咗生物演化學上面有名嘅華萊士線，其實抵達印尼嘅時候，我係第一次到南半球嘅地方。於是我好興奮咁走入廁所，印證一下南半球嘅漩渦究竟係咪真係同北半球唔同，係逆時針嘅。Airbnb 嘅 helper Christina 為我哋準備咗好豐富嘅早餐，伴隨住香噴噴嘅早餐，除咗有白租嘅無敵海景，仲有 villa 嘅漂亮建築。呢間 villa 嘅主人係一位居住喺白租、能夠操流利印尼語嘅荷蘭裔女士 Mary。佢好中意呢個地方，所以就喺度起咗間別墅。上層嘅2間套房同埋陽台就租出去俾旅客，自己就住喺蓮花園泳池嘅下層。咁樣嘅退休生活，夫復何求呢？同 Mary 同住嘅，除咗有本地嘅 helper Christina， 仲有2位時時刻刻都高度戒備嘅保安員。同 Mary、Christina 同埋呢間咁靚嘅別墅告別之後，我哋就真正開始我哋4日3夜嘅科莫多船宿之旅啦。所謂船宿，即係將隻船當係酒店咁喺上面瞓幾日。Labuan Bajo 同埋科莫多之間有好多島嶼，令到佢哋之間嘅海特別平靜，尤其係7、8月旱季嘅時候，所以特別適合船宿。Hi guys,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guys. Hello, good morning. Morning。
it's better to know each other first, and then also you have to know about 呢個係船員嘅頭領阿 Hans， out of the boat. 亦都係我哋呢幾日上山下海嘅玩伴。我哋冇錢包起成隻船，所以 join 咗所謂嘅 shared trip， 亦即係同其他嘅陌生旅客一齊度過呢幾日。包括沉默寡言嘅荷蘭情侶 Sonny， 同埋佢有啲似加利樹嘅男朋友 Stain， 嚟自英國，好中意睇書、新婚冇耐嘅 Emma 同埋 Jack， 同樣嚟自英國嘅一對開心果 Kelly 同埋 Rob， 當然仲有嚟自意大利嘅 Alicia 同埋佢嘅 Amore Antonio。Them inside, and then you can refill there in our dispenser there for hot, cold, and normal water there. So anytime, so you can have this. Hans 派完毛巾同埋水樽之後，就等我介紹下隻船。我哋跟住呢4日嘅屋企係一隻27米長、有摩打做動力嘅雙桅杆帆船，外觀好似一隻傳統嘅帆船，但其實有發電機、WiFi， 仲有太陽能板。一共有3層5個客艙。我哋喺船上面係唔可以着鞋嘅，因為隻船唔單止甲板係木製，基本上成隻船都係實木製。船上面處處可見傳統木工嘅工藝。隻船其實係可以用帆做動力嘅，所以到處都見到繩索同埋繩具。但係啲繩梯最終都只係俾我哋用嚟晾下衫同埋爬上去影相，因為 Hans 話前方嘅桅杆結構有啲問題待修，所以我哋無緣見到隻船揚帆嘅英姿。船嘅最上層除咗有駕駛室兼船長室，仲有員工艙同埋3個有大窗嘅客房。中間甲板嗰層就係大家嘅主要活動空間，包括有寬闊嘅甲板，大家就經常喺呢度吹水、睇書、briefing 同埋影相。甲板嘅後方係餐廳，中間夾住一個水吧，有酒精冇酒精，悉隨尊便。船頭車位嘅部分仲有一個疏水嘅甲板，但係主要都係俾船員落錨起錨嘅時候用。船嘅側面有好實淨嘅跳板，用嚟方便我哋上落嗰隻坐咗10幾人嘅丁兒。最後講下我哋個窩啦，要到我哋個倉，一係就經過餐廳旁邊嘅外廊，或者直接穿過餐廳落樓梯就係。由於我哋好遲先 book， 就剩返呢個得2隻圓窗仔嘅底倉，後面就係機房，所以行緊船嘅時候都幾嘈下嘅。但其實咁樣反而更加有行船嘅味道。透過隻圓窗仔入到嚟嘅光線，亦都特別 dramatic。隻圓窗仲有個原汁原味銅製嘅防水閘，令到我哋嘅倉更加有風味。安頓好之後，我哋就出發去今日第一個景點，就係離開白租冇遠嘅一個小島 Calo， 一登島上嘅小山丘，遠眺附近嘅靚山靚水。其實去完我都唔太清楚呢個島有咩特別，但係咩都好，山上面嘅景色確實係唔錯嘅。After you, after you. I'm a slow climber. You keep believing I could be the flicker, you could be the flame. We can go around and around again. We're gonna get higher.
tell ya, you got my number. I've been the wild, you've been the cold. Can I get a witness? We can do it all. Gonna get higher, walking in the rise of these slow tides. Flying to the breakers, walking in the wake of these slow tides. But my hopes are high. Higher, walking in the rise of these low tides. Flying to the breakers, walking in the wake of these slow tides. But my hopes are high, but my hopes are high, but my hopes are high, my hopes are high.騎羅島上冇人居住，但係同好多科目多附近嘅島嶼一樣，總會有一堆賣紀念品嘅攤檔，賣嘅都係當地人嘅手工藝、珍珠鏈、貝殼擺設等等，列隊歡迎你同埋歡送你。返到去船上面已經係午飯嘅時候，順便講下船上面嘅飲食。我哋早午晚三餐都係喺呢個270度無敵海景嘅餐廳裏面食。餐廳裏面咩都有，咖啡機、飲水機、酒櫃，應有盡有。船上面有兩個廚藝非凡嘅廚師，照顧好我哋嘅飲食。無論係早、午、晚、東餐、西餐，連甜品都難唔到佢哋。可以話，除咗豬肉，佢哋咩都幾乎識得整，同埋整得好好食。我哋食飯嘅時候，亦都係我哋聚首一堂，吹水閒聊，互相認識嘅時間。分享嘅除咗係食物，仲有大家旅遊同埋生活嘅點滴。食完飯，碗都洗埋之後，就到咗下晝我哋嘅親水節目落水浮潛嘅時間啦。我哋將隻船駛去一個叫 Manjariti 嘅海灣，呢度嘅地貌同埋海同 Kello 見到嘅差唔多，但係沿岸就有唔少珊瑚礁。我有好幾年冇喺外地落過海啦，我講話浮潛咯。但係老婆今年已經係第2次浸外面嘅鹹水啦，所以一跳落水就如魚得水，完全冇生疏。Manjariti 嘅珊瑚礁一般般，所以我哋落咗去冇耐收隊，就當係熱身。上返船飲杯嘢補一補，
我哋就起樓去另一個喺奇拉巴島附近嘅潛點。呢度嘅珊瑚比 Manjariti 更靚、更廣闊，有更多顏色嘅珊瑚，同埋有更多唔同品種嘅魚。未至於係我見過最美麗嘅珊瑚礁，但絕對可以稱得上目不暇給。我個爛鬼 GoPro 影出嚟嘅影像根本冇辦法原汁原味咁將佢哋呈現出嚟。Just getting started, no stopping us on our way. We're on our way. Adventure is calling, no stopping us on our way. I even got this leg over this time, so. 船員好細心，為剛剛上水嘅我哋準備好熱飲同埋炸香蕉，暖暖身，補充能量。浮潛完，我哋今日仲有一個景點要去，就係去古阿巴島附近睇日落，同埋睇數以千計甚至萬計嘅蝙蝠一齊回巢嘅奇景。There it is. 日落前嘅海面特別平靜，紅霞下千帆並舉，蔚為奇觀。我喺山上睇日出日落無數，但係揚帆海上睇住海平面嘅日落，都算係第一次。
當大家喺度慨嘆夕陽太短嘅時候，個天就俾我哋另一波高潮。遠處嘅天空開始出現無數嘅黑點，越飛越近。先係數十，繼而數百，然後係數千隻胡蝠，好似喺太陽嗰度飛返地球咁。佢哋掠過我哋嘅頭頂，朝住我哋身後東邊科阿巴島飛過去。類似嘅景象我喺香港見過。南生圍嘅冬天嘅鸕鶿，每天清晨都會集體飛往米埔一帶覓食嘅，但係絕對冇我眼前嘅飛狐之多，亦絕對冇眼前嘅呢個景象咁波瀾壯闊。當最後一隻蝙蝠掠過我哋頭頂，最後一絲落霞餘暉消失嘅時候，我哋嘅肚係空空嘅，但係個心就係滿滿嘅回憶，滿滿嘅感恩。如果咁樣都唔能夠讓一個旅人知足，咁可能就要出動到滿月嘅玉輪，同埋科莫多嘅海，反起佢粼粼嘅銀光。我哋兩個企喺頂層嘅甲板，望住靛藍色嘅天空同埋海，同埋頭頂嘅銀輪，諗起嚟印尼之前對呢個國家呢一趟旅程好多嘅未知同埋憂慮。望住眼前嘅景象，唔單止所有嘅憂慮都已經一掃而空，心裏面更加富足到感動到想喊出嚟。就係咁樣喺灑滿銀光嘅甲板，聽住引擎嘅轟鳴，海風習習，我哋徐徐向住我哋第二朝嘅目的地進發，完成我哋第6日嘅旅程。